Hello，今日同大家去食一間喺灣仔叫做四季飯店，聽講好難 book，同埋都好似好好食，睇下佢裏邊啲咩情況啦。呢間私房菜位於天樂里嘅，咁我預早成個幾兩個月之前 book 噶啦，咁就因為佢即刻 walk in 係一定冇位嘅，咁佢好處就係切餅啊，開酒費都冇嘅，係 wave 嘅，但係你見到其實佢裏邊都比較逼，啲位都幾窄嘅。嗰日咧我就叫咗個餐廳寫咗個菜單，咁係大概我哋俾個 budget 每人幾多錢，咁佢就會寫個菜單係時令嗰啲咩新鮮嘢就會幫我寫入咁樣嘅。咁我嗰日就早咗到啦，拍片咁啱裏邊都暫時加圍台，唔係太多人，咁我哋就冇編排喺個房度嘅，因為咧房就有 minimum charge 嘅。咁你見到個 menu 其實我哋都叫咗幾多嘢嘅，都大概有6個餸啦，佢出名嘅小食啊。新鮮嘅海鮮啊等等，佢成間餐廳係一間房嘅啫，其餘全部都係一啲擺出嚟嘅台啦，咁就唔算太大嘅。咁我哋所以去到都其實都覺得有少少逼傑，但係都還可以啦。其實呢間餐廳之前都有啲 YouTuber 介紹過啦，話好正嘅，咁所以我哋都慕名呢，今次有同事生日都會特登係 book 咗嚟慶祝啦。咁因為我哋個人數唔多啦，6個人，所以我哋就坐大堂嘅。咁你見到其實佢個台裏邊嘅裝修啊，佢都比較暗少少啦。走呢個係比較係高級啲嘅私房菜嘅路線嘅。咁佢亦都係因為佢餐牌係冇即係佢係預早餐廳係跟住我哋個 budget 而寫，咁所以都係冇得話臨時去 order 或者係臨時先至去訂台要預早訂嘅。咁所以今次我哋叫咗呢一個6人餐咧，大概 end up 咧就係4000幾蚊，咁所以大概係600-700蚊到一個人每日啦。咁又佢就唔計開酒費同小餅費嘅。咁首先呢個就係話每醋浸呢一個製番茄仔啦，咁你見到佢其實都幾大碟嘅，都有10幾粒啦，同埋佢都係粒粒都搣晒皮嘅，咁呢係凍食都幾 OK 嘅，呢個幾爽嘅。第二個頭盤就係個明太子，呢一個樣冬瓜，但係講真呢個就麻麻地啦，因為覺得個冬瓜唔係好入味，冇乜味，嗰啲明太子亦都唔係話好濃，咁所以我覺得要比較係遜色少少。咁呢個係秘製鵝肝啦，咁亦都係凍食嘅。咁我哋叫咗3嚿，咁每人 share 一半，因為6個人啦。咁呢個就我覺得幾出色嘅，幾粉嫩，同埋個鵝肝都幾厚身。所以一件切開一半 share 都唔會話太少咯。嚟緊第4味呢一個頭盤就係一個蝦子皮蠔仔春卷啊炸，咁佢就比較大嚿啲啊，你見到一人一嚿都幾大份，同埋佢都好炸得好脆，個皮好薄，裏邊啲蠔仔都好新鮮嘅，咁再加咗啲有啲菜喺裏邊啦。咁所以喺出邊食唔到，我覺得有餸幾特別，值得叫。呢個亦都係推介嘅另一碟餸啦。嗰個雖然叫做四季燉湯，但係佢有裏邊咧其實都好足料，同埋都好濃郁啊！一人有一碗嘅，咁有螺頭啊，有豬肉啦，有一啲係淮山啊、杞子啊等等。咁呢個我覺得係十分之好飲嘅。跟住呢個亦都好出色嘅，因為佢豆豉至酥焗龍蝦有成斤半嘅，咁佢有啲腸粉墊底啦。咁基本上腸粉就係索晒佢嗰啲龍蝦嘅甜味啦。咁個龍蝦都雖然係本地龍，亦都唔係好大隻，但係都好新鮮，一隻都切到6嚿。咁再加上啲豉汁有腸粉墊住喺下邊咧，好惹味嘅。再嚟呢個海鮮就係三葱焗肉蟹啦。咁佢再包埋啲陳村粉喺個底墊住，亦都係好出色，因為佢都係索晒啲蟹嘅甜味啦，海鮮嘅甜味。咁亦都係有斤半嘅呢隻蟹。咁呢個都係值得叫佢好有鑊氣。咁我本人比較中意食海鮮啦，所以其實呢一個 menu 都有幾多海鮮嘅。再嚟呢個就係花甲蒸蛋，雖然唔係話太特別，但係都尚算可以啦，因為啲蛋都幾滑，同埋啲花甲都幾甜嘅。好啦，到菜啦，咁一定要食菜嘅啦。咁呢個就係姐姐通菜煲。好老實講啊，佢一上嚟嘅時候真係成間餐廳都聞到佢嗰啲蝦乾同埋嗰啲姐姐味好香啊！咁呢個都好惹味嘅，通菜都好新鮮，好爽脆。咁呢一個都係必食之選嚟嘅。咁呢個係臨尾加落去嘅，因為我哋唔係好夠飽啊，所以咧我哋就叫咗呢一個煙燻雞半隻，出色嘅，因為佢啲煙燻得都幾香，同埋啲雞都算幾滑，同埋雞有雞味，所以呢個都係值得大家推介。咁成餐飯正如所講啦，大概4000幾蚊，咁你每人我哋6個人啦，大概係600-700蚊到一位啦。咁其實就唔話太貴嘅，咁飽就亦都夠飽啦。咁但係就其實我覺得
私房菜嚟講咧，有啲位咧係可以做得好啲嘅，譬如話係嗰個陳村粉啊，又或者係嗰個豉椒嗰個龍蝦咧，都其實因為佢個味都比較普通，咁所以其實雖然個菜都係新鮮，咁但係我覺得佢嗰個話所謂嘅私房菜唔係有太大嘅驚喜，唔會話哇一聲咁俾我哋一個surprise 咁好正，一定要再翻嚟食。咁所以同埋再加上你仲要 book 台book 成2個幾月之前先有位嘅話咧，我覺得佢真係可能要下次有排睇下邊個再生日先再去嗰度食啦。咁因為講真坊間有太多選擇，咁可以試嘅，不妨一試。咁但係就亦都唔算話好貴，但係就即係試一次，我覺得就夠啦。咁今次就嚟到呢度啦，咁就發掘下次有啲咩其他特別啲嘅私房菜或者係中菜又好，其他菜式都好啦，我會再同拍片同大家分享嘅。咁記住 comment、like and share 同埋你 subscribe 啦。下次再見，拜拜。